為總統做準備。覺得佢似華盛頓定係林肯？我唔似啦，我咪有興趣。睇嚟佢以為今日係生日。為總統日做準備啦，冇帶好啦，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你覺得佢似華盛頓定係林肯？我邊似啊？我自己都唔知。唔好亂講啦，我先唔似佢哋呢。睇嚟佢好中意呢條蘿蔔喎。係啊，佢成日都揸住唔放。可能係因為特別甜啦。今日唔係你生日咩？係啊，睇你咁開心。唔係啊，我以為你哋生日，所以開心神。我而家係林肯總統。我係羅斯福，新年快樂！兩隻白雀牌。我而家係林肯總統。慶祝總統日，總統日啊！係啊，大家一齊慶祝啦！哦，喺呢度見到得啊！我都好開心見到你哋。多謝你啊！我哋要繼續努力歷史啊！恭喜發財，龍年大吉！新年快樂，大家新年進步。我哋都係最病嘅總統。係啊，櫻桃批真係好好食。冇錯，呢個批皮大家一齊食啦！